嗱，大家如果嚟倫敦或者喺倫敦嘅咧，只要嚟呢間小店啦。呢間係賣 Art School 嘅 bookstore，咁咧有好多獨立書店嘅特色啦，有好多美術書啦。咁就我會擺個地址喺度嘅，都好容易去㗎。你睇呢度。咁我呢啲先咧就喺度寄賣啦。倫敦真係成日落雨啊，不過都幾 moody，都幾有 feel 嘅。跟住我就係好想寫首詩，係咪好白作狀呢？好啦，我而家去睇 musical 啊！今日咧我會睇 musical 喎，咁樣咧就係睇柏靈頓紅嘅 musical。第一次睇，好緊張啊！因為咧，琴日先買飛啦，跟住咧，我咧就買咗1000幾蚊港幣啦，就喺呢度要呢間 theatre 嗰度做，應該係咪咧？唔係喎，喺呢間 theatre 喎。啱啱喺樓下間 booth 嗰度買咗 meal deal， 即係呢特價套餐啦，因為要慳翻啲錢啊！好緊張啊！未睇過喺倫敦睇過 musical 啊，希望好睇啦，希望睇得明啦。Thank you， 我已經睇啦。我而家喺個劇場裏邊啊，哇！個劇場好靚啊，劇場好靚。啱啱睇完柏靈頓音樂會，而家返去朋友屋企度，超好睇。睇下倫敦要過河，搭火車返去，喺倫敦嘅夜景。而家10點鐘，我隔離嗰個女仔睇到喊，但係又好好笑。雖然我啲英文唔係太好，即係啲英文咧有啲聽唔明，但係問題都get 到個 punchline。Hi. Hello. What did you think? I am a YouTuber and shooting a vlog of London. Yeah, this is the new fan. Okay, the show. How is the show? It was brilliant. And the girl beside me crying. It's so emotional. It was very good. And funny and emotional. Okay, thank you. Goodbye. Bye bye. 嗰度就係 Big Ben 大笨鐘，跟住就 London Eye 啦。啱啱咧撞到嗰個係開場等嗰陣時候傾偈嘅一個 family， 好好人㗎。佢話佢細佬個女士話佢細佬舊時喺香港教英文教過3年，呢個 Big Ben 睇幾靚。10點啦，我有啲攰，聽日要返學啊，上2堂啊，10點鐘要去到學校傾 course 啊。好啦，講住咁多先啦，拜拜。好啦，我而家行入去啦，個門牌係冇轉嘅。都係聖操聖馬田啊！好啦，我上堂啦。我而家咧就做緊熱印啊，仲有8秒、7秒、6秒、5秒、4秒、3秒、2秒。Hello， 大家好，頭髮有啲翹，又係我又嚟啦。今日係 Part 2喺倫敦嘅 vlog。我有3樣嘢想講嘅。第一就係咧，我本書咧
即係我本先啊，唔係書啊，我本小字啊，就喺倫敦有得賣啦。我將間鋪頭，如果你喺倫敦，就去嗰間鋪頭度幫襯下啦，好平嘅咋，同我本身喺網上面買嘅差唔多。記得支持下啦，間鋪頭超好人啊，間 Art Shop 啊，成間鋪頭咧，即係平時寄賣咧就會賣得出先俾翻錢你噶嘛，即係埋數咁樣啦，即係叫做。但係呢個老闆咧係超好人，呢個 Taya 呢個老闆咧係我擺低10本書，佢話我可以擺到寄賣。但係佢又冇話我要擺幾多本，咁我是但啦，10本書唔係好多，細本。咁樣咧就我話賣6磅，咁就佢哋話50%，OK 啊 fine，咁啊即係每本3磅啦。如果賣得出，我以為賣得出就俾3磅我咁啊。跟住嗰個女仔問我有冇 PayPal， 我話有，咁我俾咗 PayPal 戶口佢啦。跟住佢老細即刻啊！我離開間書店冇幾耐，佢已經過咗10本書嘅3磅，即係30磅俾我個 account 喎，都未賣得出，佢已經過咗數俾我，超級好人。希望大家快啲支持下，唔好擲貨，即係尤其是大家喺倫敦，我將間鋪頭嘅地址會擺喺下邊。好，第二樣嘢就係本身咧，我喺 Instagram 嗰度咧就。即係可能我成日碌倫敦嗰啲 IG 啦，咁我就彈咗啲 musical 啲 West End 嗰啲戲嗰啲 theatre 嗰啲嘢俾我，咁樣咧嗰日都柏靈頓紅喎 Paddington The Musical 喎，咁我已經想睇㗎啦，咁啊但係又冇乜，唔知去邊度買飛，又唔知喺邊度。跟住咧，我咪講過俾你聽，我先前會約一個係我未講喎，我約咗一個香港網友，係喺倫敦住嘅，做小字，同我差唔多同年啊嘅女仔，我 friend 女仔，我嗌佢女仔，靚女。咁樣咧，我一陣間咧就擺埋佢嘅 IG 喺下邊，你哋大家支持下。咁我就同佢帶我去買啲好抵嘅嘢啦，我買咗好多嘢，都係幾磅咁樣嗰啲 vintage 嘢啦。跟住咧喺 Covent Garden 嗰度行過去，咦個 theatre 就做呢個咯喎！我買咗，我就睇咗啦。點解我原來喺呢度做喎？喺嗰間 theatre 度做喎。跟住我翻到去同我 friend 講，佢話上網睇下有冇飛賣，佢啲 last minute。跟住咧星期五啊，即係平飛已經賣晒，完全行嘅啲平飛係全部 show out 嘅，剩翻即係我係禮拜4買啦，剩翻禮拜5兩個位係最後2個位，咁樣咧就哇即刻買。咁啊總之咧我又用自己信用卡收唔到個驗證碼，所以又麻煩我朋友幫我買啦。跟住咧我第二日就擺低原本書，行下街咁樣咧，就一早就去，跟住我食咗喵雕啊，因為慳錢啊。咁樣咧呢本 program 我都唔識買添啊！我係咧我周圍八卦，我坐第2行啊！嗱，我而家唔劇透，可能有啲人未睇嘅。如果你喺倫敦咧，我一張就發去倫敦咧，係強烈啊！推介呢套音樂劇係大人細路，我隔離個女仔20幾30歲睇到喊，又好感人，但係又好分裂。雖然我啲英文已經唔係幾好噶啦，但我都識笑。雖然有啲位我唔識笑，但係咧你完全係 get 到個故事，啲跳舞又好聽，歌又好聽，所以我咧買埋隻original soundtrack，唔係叫 soundtrack，即係original cast 嘅唱嘅歌啦。預訂5月先到，好開心，超好睇個 Paddington The Musical 喺呢套。好啦，咁樣咧睇完星期5睇完 musical 啦，星期6星期日今日星期日啦，我已經嚟咗倫敦超過1個禮拜啦。
咁咧星期呢兩日咧就去聖馬田 Central 聖馬田，即係我近時上過嗰間倫敦藝術大學嘅 short course， 做咩咧？就係 fabric collage contemporary fabric collage。我咧今日上完堂好開心，啲同學水準超高。咁我咧已經唔係好識用衣車，但我今日仲學識教人做衣車。好，呢個就係我嘅 work。其實我今日做咗好多 work，呢啲叫 catching stitch， 有啲 fabric， 跟住呢個用咗好多層 layer 做嘅，又有畫畫，又成日大家欣賞下。有啲呢個係有啲黐上去嘅。後邊又有啲睇唔睇到啲羽毛啊？睇唔睇到條羽毛啊？呢啲咧呢啲係繡上去嘅。嗱，好多踢力㗎。跟住我最中意，有個眉哥，呢個我都唔知呢啲叫咩，即係車嘅，用啲會溶嘅 fabric，distort fabric， 跟住咧喺上面咧就車咗呢啲咁樣，跟住攞水溶咗佢。哇！即係我完全係未呢個心形嚟啊！我完全係未接觸過呢啲踢力，我覺得非常 amazing。我啲同學又好靚，整得個個都好叻啊！我有個睇下乾咗未先，俾大家睇下。呢個未係好乾，呢個係我先前係做咗呢個先嘅，好似個人腦咁樣，好似個人嘅大腦咁樣睇。跟住我忍唔住啊，太好睇啦，太好玩啦！我做多個，因為我唔知喺香港買唔買到呢啲即係會溶嘅 fabric。咁我咧仲學埋英文喎。點樣學英文咧？有一個好好嘅 mail 嘅唔係 Auntie， 同我差唔多年紀 Auntie 啊。我話我叫 Auntie Etta， 佢個女都20幾歲。咁樣咧我就唔識啲英文，我話 Can you do me a favor？ 跟住我就叫佢將老師講嗰啲英文咧，即係嗰啲材料啊，嗰啲咩布料啊嘅英文咧寫低俾我。咁我自己咪上網識揾咯。咁我又學到英文啦，好犀利啊！咁樣咧，好豐富啊！呢幾日嘅我有拍咗 video 㗎。咁啊，依家你哋睇下我，同埋我依然都有蕩失路嘅。啊，同埋俾對翻嚟睇下先。哇！睇下英國嘅水仙花啊，1磅有1紮。咦？好似唔止1磅喎，我朋友話唔知幾多 PE 啫喎。開咗又咁快已經，琴日本身佢未開係咁樣嘅，咁啊擦，我話好靚。同埋咧，我行啲公園咧，係地下都種咗呢啲水仙花啊，好似 D 字頭啊，唔知咩，我揾翻俾大家睇。咁我keep 住 update 大家啦。而家講咗8分幾鐘，我睇完戲咧，行去火車站咧，影到 Big Ben 同埋 London Eye 嘅夜景，好啊！大家欣賞下。我就周圍撩人傾，如果佢唔睬我咪算咯。咁先練英文啦，又可以知多啲嘢啦。同埋我覺得呢度啲人係會容易同你傾嘅，同埋會無啦啦望住你笑下咁樣。咁我覺得幾 nice 啊！好，講住咁多先，再睇我啲片，拜拜。